Hello，大家好，我係 Gloria Wan 啊。其實咧，我就加入咗艾多美咧，差唔多1年㗎啦。我用咗艾多美好多產品，即係樣樣產品咧都好中意。咁今晚分享嘅時候咧，其實我都好糾結，究竟分享邊幾樣好咧？因為咁多產品。咁我睇翻而家咧，香港嘅天氣咧，成日都落雨啦，又潮濕。咁唔知大家有冇呢個感覺，就係出街嘅時候咧，行過有啲人嘅身邊，梗係聞到啲衫嗰啲噏味，或者係洗得唔乾淨嗰啲霉菌味。我相信大家都有同感㗎啦，因為尤其是男士咧，嗰啲衫可能佢哋比較大汗啦，咁所以嗰啲衫嘅味道咧係特別濃烈嘅。咁我今日咧第一個產品想介紹嘅咧就係艾多美呢一個洗衣粉。呢個洗衣粉咧有啲乜好處咧？有乜好處咧？就係首先咧，佢咁大包咧係1.2 kg 啦。我屋企咧就有6個人嘅，咁啊一包洗衣粉咧，我用成個月㗎啦。有時我開2機衫，因為太多衫洗。咁點樣好法咧？我初初都唔知道㗎。後尾咧我就用咗佢之後咧，大概1個月到。點解屋企啲衫咧嗰啲霉味或者噏味冇咗咧？因為我屋企本身咧都有幾位男士嘅，佢哋都大汗嘅。以前用嗰啲洗衣粉咧，洗完之後咧，有陽光曬下就好啲。但好似而家香港咁嘅天氣成日落雨咧，就唯有抽濕啦。一抽濕咧就大件事啦，嗰啲噏味啊霉味咧就發晒出嚟，咁就好唔舒服。自從我換咗呢一隻艾多美鹼粉之後咧，佢咧就係冇晒呢啲嘅味道。點解咧？原來後尾我上網再揾翻啲資料咧，原來裏邊除咗有漂白啦、去污之外咧，佢咧原來係含有5種嘅酵素，同埋咧有一個咧係完全殺菌嘅測試，可以殺死啲咩菌咧？佢可以殺死咧99.9%嘅黃金葡萄球菌、肺炎菌、大腸桿菌同埋呢個綠膿桿菌嘅。啲菌殺死咗之後，咁啊自然啲味道冇咁濃烈啦。咁佢有5種嘅酵素酶，咁有邊5種酵素酶咧？嗱，呢啲酵素酶咧嘅洗衣粉咧，唔係個個牌子有嘅，艾多美就有呢5種嘅酵素酶啦。佢有咩咧？佢就係有蛋白酶啦，蛋白酶咧就可以咧洗咗呢個血跡啦、汗漬啦、蛋汁啊、牛奶啊、肉汁嗰啲嘅污漬嘅。跟住仲有咧就係個澱粉酶啦，澱粉酶同埋顧名思義澱粉酶咧，佢洗嗰啲係澱粉，即係米飯啦、麵啊、醬油嗰啲膏啦、醬油嗰啲汁啊、朱古力啊、調味料呢啲嘅漬都可以洗得到嘅喎。咁啊仲有咧就係第三種酶咧係我哋第三種酶咧就係脂肪酶。咁脂肪酶洗咩咧？洗皮脂汗漬，即係我哋出汗嘅時候咧，都會帶埋皮下嘅脂肪咧一齊去沾滿喺啲衫度噶嘛，都可以洗到嘅呢個洗衣粉。另外仲有呢個係食物嘅油漬啦、化妝品啦、唇膏漬啦，都係呢個脂肪酶可以去到嘅。咁第四種咧就係纖維素酶啦。佢係針對咩咧？纖維素酶咧就針對咧係棉質衣物咧長期喺洗滌之後咧產生嗰啲微小嘅小毛球同埋受損嘅纖維。咁有咩好處啊？洗乾淨啲毛球少咗，嗰啲纖維修復咗呢件衫咧就會嗰啲微塵都冇咁多，同埋可以咧更加咧亮白嘅顏色啊。咁第5種酶咧係咩酶咧？係甘露糖酶啊。呢個甘露糖酶係洗咩㗎？洗雪糕漬啦、奶昔啊、沙律醬啦、醬料中嘅添加嘅膠質都可以洗到喎。哇！我睇完之後覺得簡直好震撼，一包鹼粉咧可以有咁多嘅酵素酶喺裏邊幫助佢清潔喎。咁啊，另外咧就係佢仲有咩特別咧？呢個艾多美呢個鹼粉咧，佢係冇咩咧冇7樣嘢嘅，佢冇石油嘅活性劑啦，佢冇熒光嘅漂白劑。嗱，熒光漂白劑咧係對皮膚咧敏感嘅人咧係唔友好嘅。點解啲人洗完啲衫覺得都仲係好痕好癢咧？就可能佢加咗啲熒光漂白劑嘅洗衣粉咧，令到你哋皮膚有痕癢或者敏感。另外呢個洗衣粉咧，佢係冇色素、冇香料、冇防腐劑、冇漂白劑、冇動物性嘅原料，我哋係用纖維性嘅原料㗎。我哋係用粟米同埋椰子嘅碎嗰啲表殼皮去做呢一個成分，呢個碎水物㗎。咁所以其實唔好睇小包咁細嘅鹼粉，其實我覺得艾多美咧真係好用心去製造每件產品。咁少嘅鹼粉，佢喺裏邊包含咗咁多學問。咁同埋咧，我哋呢個鹼粉裏邊咧，佢係有泡泡嘅，好大樣，即係大樣泡泡嘅，咁係令到你洗衫嘅時候咧洗得更乾淨。咁同埋咧，我覺得洗完衫之後咧，我都會聞下而家啲衫咧，佢唔係有嗰啲香料嘅香味，佢有一陣咧係好乾淨嘅香味，好似咧喺陽光下面洗乾淨咗咁。就算而家我抽完濕咧都冇噏味，所以我覺得咧用呢個洗衣粉咧用得安心又開心。咁好啦，講完洗衣粉啦，咁我又講第二樣嘢咯，但係都係同洗衫有關嘅，就係洗衣紙啦。呢張洗衣紙咧又有咩特別咧？呢張洗衣紙咧，佢係高濃度嘅高濃度嘅清潔劑，佢裏邊一張紙就可以包含咧洗衫、柔順同埋亮白噶啦。咁可以俾大家睇下，點解會用洗衣紙咧？我諗而家香港人咧好多人都中意旅行嘅時候咧，有啲酒店都有洗衣房噶嘛。咁你知啦，酒店嘅洗衣房用嘅洗衣粉啊或者洗液咧，就未必係你哋自己啱嘅，甚至乎嗰啲味道都唔係咁好噶嘛。去旅行咧帶幾張佢，嗱咁一張係啦，好似嗰啲 tissue 咁大張嘅啫，一塊面咁大張。呢一張紙有咩好處咧？我而家咁樣距離都聞到陣香味，佢咧好薄，佢仲可以點啊？因應你嘅衫嘅份量去調校你張紙要幾多張。一張咁嘅紙，我咧大概係洗6kg 嘅衫。喂，如果話我好多喎，6kg 我有成700kg 喎，我洗機比較大，咁啊點解張唔夠？唔緊要，搣可以搣㗎啦，你要幾多搣幾多，搣開佢，你可以張半，一張加半張。通常6kg 一張啦，咁你多過6kg 嘅就張半啦。咁少過 6kg 咧，咁咪半張咯，半張都得㗎。3kg 大概3kg 嘅到嘅衫咧，就用半張。咁佢仲除咗係洗衣機可以洗到之外咧，你擺落去盆水度手洗都得㗎喎。咁呢一個洗衣紙咧，就擺喺嗰啲衫度，唔好擺喺落梘仔嗰格，即係打開洗衣機先擺衫，再擺張紙喺上邊，咁就可以洗得好乾淨啦。咁點解我特別要講呢個洗衣紙咧？就因為又係而家天氣唔好啦，我屋企人多，洗完一機衫都未夠，咁就算一機衫洗唔晒，我都晾唔晒一機衫㗎嘛。我就會拎落去樓下嘅自助洗衣鋪度洗，因為嗰啲洗衣鋪嘅機咧洗嘅容量係大啦，又賣乾衣。咁我落去嘅時候咧，用佢哋嗰啲洗衣球，因為嗰次咧我就未買到咗洗衣紙。咁我覺得洗衣球咧唔好用，點解咧？一粒我嫌佢少，佢冇粒半㗎嘛，兩粒又好似多得滯。仲有啲洗衣球嗰啲膠咧，佢洗完之後仲會黐喺啲衫上面，佢哋洗唔去。我呢隻洗衣紙即係艾多美呢個洗衣紙咧，佢係完全用喺水度，就算係冷水都溶得好快嘅。
佢唔會殘留物喺啲衫上邊，洗完衫除咗乾淨之外咧，佢冇任何嘅殘餘跡咧留喺呢件衫度。所以我覺得呢個洗衣紙咧真係好值得推介，佢又方便又乾淨又企理。你就算帶去旅行，好似而家咁回南天淋淋地，佢淋淋地濕咗少少啦，都唔緊要㗎，佢一樣可以用得嘅。咁呢一包洗衣紙一包裏邊咧就有30張，咁就係圍起72蚊一包。呢一個咧就係我覺得嚇係回南天啦，同埋愛去旅行人士嘅恩物嚟㗎呢個洗衣紙。咁跟住落嚟咧係啦，我就介紹第3個啦，就係艾多美嘅呢個蜂膠噴霧。頭先 Nelson 都介紹過下啦。咁我又點解要講呢個蜂膠噴霧咧？喺而家呢個天氣咧，你哋出去坐車啦、行街啦，你都會好多時候見到啲人打乞嗤，一個乞嗤你避都避唔切嘅喎。又或者佢哋唔舒服咳，突然間咳，咁你又避唔切。好啦，當你初喉嚨痕嘅時候咧，你就噴佢，打開呢個樽蓋咁樣對住個口度噴幾下。咁佢有咩咁特別咧？佢咧係可以咧口腔嘅抗菌，即係可以做到口腔抗菌同埋保護啦。佢同埋可以舒緩咧你喉嚨嘅乾痕癢同埋一啲嘅腫痛。有時喉嚨去街嘅時候突然間乾痕咧，你可以攞出嚟噴佢幾下，好有效嘅。因為佢裏邊咧係用咗巴西嘅蜜蜂嘅成分提煉嘅，咁有少少微微辣辣地，好快咧你就覺得好舒服冇事㗎啦。咁呢個辣味咧仲可以令到你個口氣咧好清新嘅。咁你睇下咁細支一支啦，係30ml嘅，咁就方便攜帶啦，擺喺手袋啦、褸袋啊、褲袋啊都好好。所以佢哋呢個設計咧係好用心去做喎。呢個噴霧咧又好準確嘅喎，你對住個喉嚨噴咧，佢就唔會噴歪嘅，一定中。或者喺口部咧，你有飛滋初氣嘅飛滋咧，你都可以對住佢噴幾下咧，都有呢個抗菌嘅作用。咁佢係咩味道咧？佢裏邊咧就係有呢個薄荷醇啦，佢係提供好清涼嘅感覺嘅，而且咧佢係舒緩到啲黏膜不適嘅，即係你可能喺個喉部好多黏膜唔適即係唔舒服嘅地方咧，你都可以對準佢嚟噴咧，係好有效嘅。另外咧，佢仲有木糖醇啦，木糖醇咧就係幫助維持口腔嘅酸鹼嘅平衡，咁咧就減少好多嘅譬如蛀牙嘅風險啊。呢個咧都係好緊要，木糖醇都係一個天然嘅糖醇嘅物料嚟嘅。咁另外仲有呢個草本嘅萃取物啦，係包括綠茶萃取物啦、桔梗啊、紅桔梗嘅濃縮液、甘草咁樣，係幫助咧滋潤喉部不適嘅。咁一盒裏邊咧就有3支，一盒入邊3支，先至圍起153蚊，真係好抵用我覺得。咁大支，以前咧我去泰國嘅時候咧，有導遊都介紹過我啲嘅喉部噴霧啊，細支細過一半，都要圍起港紙差唔多成100蚊支啊。咁我覺得咧呢一個嘅性價比啦，佢嘅質素啦，同埋佢個價錢咧係非常之好。同埋你諗下一盒有3支可以拆散送俾朋友，你自己用唔晒嘅時候咧，你身邊朋友邊個有事咧送俾佢噴咧，我覺得好好嘅。即係大人細路仔咧都啱噴嘅。即係而家香港咧咁多人唔舒服啦，天氣咁唔好咧，我覺得呢個蜂膠噴霧咧真係要必備有一支喺手袋同埋喺身隨身攜帶。咁你可以介紹俾人，自己亦都可以即時舒緩你嘅喉部不適。我自己本身咧一咳親咧就係喉嚨好容易敏感咳㗎啦，咁咧我就唔可以俾個喉嚨有敏感咳，因為一咳親即係有敏感咳嘅朋友都知係咳唔停嘅，恐怖眼淚水都飆晒嘅，咁人哋唔知以為你咩事，咁好尷尬。尤其是你坐緊巴士、地鐵，你停唔到嘅時候咧，都唔知點算。咁呢支咧蜂膠噴霧咧就幫到手啦，噴幾下咁就搞掂啦。咁所以我今日咧分享呢3個產品咧，都係同天氣有關啦，同埋健康不適嘅有關。即係艾多美嘅產品咧，我就覺得佢好，即係好用之餘咧，佢就係融入你嘅生活。你一定有一樣產品咧係啱你用，而且咧一用嘅咧你就感覺到佢個好處，用完之後咧就愛不釋手，你係唔捨得放手嘅。咁我今日分享呢3個產品咧就到呢度啦。咁我交翻個咪俾主持人，唔該。